Hello，各位 CU 嘅同學，Department of Management 嘅同學，大家好。咁咧，我叫 Dr. Angus Yip，我係 Dr. Mike 去。大家好啊。咁咧就歡迎大家咧聽我哋呢個大概20分鐘左右嘅Bridging Course for 呢個 CEP Certified ESG Planner。咁咧就呢個 Information Section 咧會由我啦同埋Dr. Mike 去咧就係分別介紹嘅。咁而家會由我先介紹下呢一個 Certified ESG Planner 嘅背景先。咁啊，大家同學咧睇到呢個 Certified ESG Planner 啦，嗰個CEP 咧右上角有個 R 㗎嚇，咁我 highlight 佢啊嚇，咁呢一度，咁啊意思即係佢係一個 trademark 嘅 designation 嚟嘅，咁要係獲得授權先至可以使用嘅。咁啊個授權咧係由一個 NGO 啦，叫做 International Chamber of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簡稱叫做 ICSD。咁呢一個授權咧，你係要完成咗我哋指定嘅課程咁喺而家呢一個安排咧，就係話大家讀咗喺中大嘅指定課程之後咧，就需要讀一個銜接課程即係 Bridging Course 啦。咁係去能夠令你獲得呢一個 Certified ESG Planner CEP 呢個資格嘅。咁而我哋呢一個 education program 咧，係喺聯合國嘅知識平台登記咗啦，而且咧就係話我哋係會教大家一個methodology，一個5步嘅方法去處理現實世界 ESG 嘅問題。呢一個方法咧就叫 SIPA。咁等一陣咧，Dr. Mike 會為大家解釋嘅。好啦，咁咧就我先介紹一下咧Certified ESG Planner CEP 呢一個專業資格咁呢個 trademark 咧佢背後個組織 ICSD 咧個情況而家大家睇到咧呢一張咧就係如果你獲得呢一個 Certified ESG Planner 咧，你會有一張 certificate 嘅。而且喺我哋嘅網頁嗰度咧，係會有一個即係登記，係俾第三方可以查閱到嘅。咁好啦，講翻ICSD 咁頒發呢個CEP 嘅專業資格咧，係一個我哋係一個咧就喺香港同埋英國註冊嘅非牟利組織咁除咗香港同埋英國之外咧，我哋喺日內瓦啦。瑞士日內瓦都有分部嘅。咁而家我哋接近有4000個會員，咁大部分會員喺香港啦，亦有部分會員咧係喺其他國家嘅，例如日本東南亞一啲國家北美洲嘅一啲國家、歐洲嘅一啲國家、內地都有嘅，係啦。咁樣就而 ICSD 咧，我哋係個主要工作咧係通過教育去促進呢個 ESG 嘅咁同埋我哋嘅工作亦都圍繞呢個聯合國17個可持續發展目標。好啦，咁咧就講一講啦。如果你成功完成咗我哋嗰個銜接課程啦 ，Bridging Course 咧，咁咧就你可以係成為我哋個會員而獲授權使用呢個 Certified ESG Planner CEP 呢一個專業資格嘅。而呢個專業資格咧係可以擺喺你個名後面譬如你日後咧係印卡片咁你可以將呢個 trademark 擺喺你個名後面啦，擺喺你嘅 CV擺喺你嘅 LinkedIn 嗰度都 OK 㗎。咁咧就我哋對外嗰個會費咧，第一年會費係港幣900蚊，之後每年係550蚊咁但係咧你哋今次嗰個課程嘅費用咧，其實係包咗第一年嗰個會費900蚊喺度㗎。咁樣一陣咧就Dr. Mike 會同大家講一講嗰個銜接課程具體嘅安排㗎。好啦，咁咧就如果大家成為會員之後，除咗可以獲授權使用 CEP 呢一個專業資格之外啦，
咁其實你每年都可以獲得起碼有2次嘅免費持續進修嘅機會嘅。咁我哋會有一啲free of charge 嘅 webinar 請一啲行內嘅專業人士啦，去講有關唔同 ESG 嘅專題㗎。咁呢個咧就我哋會最少有2次啦，每次最少1個鐘嘅呢一個 free 嘅 CPD continuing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嘅 training 俾大家。咁亦都大家可以咧就係話投稿嘅。咁我哋有一個 ESG blog 俾大家投稿。咁我哋會幫大家嘅稿件咧就擺上去我哋嘅 social media、LinkedIn Facebook 嗰度嘅。咁而我哋亦都有好多會員活動啦，咁俾大家參加嘅。咁都係有大部分係免費嘅，有一啲咧收費嗰個都係收回成本嘅啫。咁你會係即時 join 到咧，就係一個好大嘅 ESG 嘅群體啦嚇，因為我哋有接近4000個會員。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資源，係幫大家嗰個 career development 㗎。好啦，咁呢個咧就大概我哋嗰個Certified ESG Planner 同埋頒發嘅機構 ICSD 嘅背景資料啦。咁其實喺2年前左右咧，我哋 ICSD 做過一個全港性嘅訪問，咁咧就了解香港而家咧嗰個對於 ESG 嘅教育方面嘅需求嘅喎。咁個結果咧就都證實到咧 ESG 嗰個教育咧需求係好殷切㗎。咁嗰次嘅訪問，我哋訪問咗301位21至到45歲嘅在職人士啦。咁咧佢哋咧有唔夠50%嘅人唔夠50%嘅人咧覺得自己對 ESG 咧係有好好嘅認識少過50%嘅人，但係咧就接近80%嘅人咧，佢哋都覺得咧 ESG 對佢哋日後嘅工作發展咧係好有幫助嘅。咁所以咧就總結就係話唔多人對 ESG 真正有好好嘅認識，但係大部分人對 ESG 以後嘅發展，對自己將來嗰個職場上面嗰個嘅發揮咁大部分嘅人都覺得係好有用嘅咁所以咧ESG 嘅教育咧近年嚟講咧就個需求相當殷切好啦。咁咧就其實我哋喺去年5月份咧就係有一個比較大型嘅活動咧喺香港灣仔會展中心嗰度舉行嘅。咁咧就入面咧就係慶祝我哋咧喺瑞士日內瓦成立我哋嘅分部啦，同埋咧我剛才提到我哋 Certified ESG Planner 入面嗰個核心技能5個步驟嗰個 SIPA 嘅 model 咁咧就喺我哋去年嗰個大型活動入面咧就有呢2個主題嘅。咁咧而家咧就會放一套大概3分鐘嘅短片俾大家睇下當日嘅情況啦。咁我哋邀請咗政商界嘅人士，佢哋都好支持我哋 ICSD 同埋呢一個 SIPA 嘅 model Certified ESG Planner 咁係一個都幾盛大嘅活動嚟㗎，亦都有好多傳媒嘅報導㗎。好啦，咁咧就我而家播呢套片俾大家睇一睇等一等。多謝大家出席今日嘅國際可持續發展協進會傳媒午宴暨新聞發佈會。瑞士日內瓦 CSEN， 我哋喺嗰邊成立咗一個 chapter。咁我哋主要目的係希望咧 leverage 喺國際上先進嘅 ESG 嘅最佳實踐，咁就係帶翻嚟我哋香港呢一個 ICSD 係舉行呢一個 SIPA 呢個建立呢一個嘅 framework 呢一個 model 咧。我覺得係可以咁講，將香港嘅長處係可以表達出嚟。而今日發布嘅 SIPA model， 亦可以讓唔同嘅企業喺處理 ESG 議題嘅時候，得到好好嘅參考應用。
There are plenty of opportunities for Hong Kong to come to Geneva and to cooperate with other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to help together with each other to face the risks of climate change. 接住嚟到我哋今日重要嘅環節，就係舉行簽約儀式。恭喜 ICSD 正式成立日內瓦分部，促進國際 ESG 知識交流，共同邁向實現可持續發展嘅目標。9月咧 ICSD 咧同中大咧就會合作咧就去發展個課程。咁課程咧最先由大灣區開始。SIPA 呢個 model 咧加入咗一啲最新嘅 ESG 解決嘅元素咧，咁咧就係可以為各行各業唔同嘅機構啦，包括非牟利機構去解決佢哋入面嘅 ESG 問題嘅。點樣做評估啦？點樣去策劃應對方案啦？點樣去行動同埋點樣去重複去檢討佢哋嘅方案，更加有效咁樣解決 ESG 相關嘅問題。總括而言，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係一個簡單易用，但其實綜合咗市場唔同嘅 ESG 嘅概念啦，同埋工具嘅一個 model 嚟嘅。點樣達至碳中和呢？我覺得呢就仲有好多嘢我哋需要探索。咁可能你哋嗰個 model 啦都可以幫我哋呢，即係揾到個挑戰，揾到個應對嘅方法，然後做一個呢好有系統嘅一個 review。你哋嘅努力啊，同埋社會好多人嘅努力呢，都係希望我哋可以減低嘅碳排放啦嚇。譬如我哋轉多啲電動車，用天然氣之外，逐步可唔可以有風能啊、太陽能啊？我諗香港個角色依然係最強，係個標準認證，用綠色金融去做多啲綠色嘅項目同埋科技。咁我覺得嗰個好希望係呢方面大力去推進咯。要做到有效嘅碳抵消，你嘅參與亦都非常重要。感謝你一齊成為邁向可持續未來呢一個鼓舞人心之旅嘅一部分。多謝大家。之後咧就會由我咧介紹翻下我哋個課程詳細啲嘅內容啦。但係未講之前咧，首先大家喺嗰個video 都睇到啦，係咪？我哋成個課程咧，其實有一個好核心嘅我哋所謂嘅 SIPA model。咁我呢度想講多少少先喺個講個課程之前，呢個 model 咧本身其實係我哋喺呢個上一年5月份嘅時候咧，係一個國際期刊啊，係咪 under 一個Emerald 嘅 Publishing 嘅一個國際期刊裏邊咧出嘅一篇論文，係咪喺呢度大家可以睇到啦 ？OK， 嗰個理念咧，所謂 SIPA 咧，其實就係一個 acronym 嚟嘅 ，OK，CEPAR 啦，係咪 ？Challenge 啦、Evaluation 啦、Planning 啦、Action 同埋 Review。簡單嚟講就係話乜嘢係 typical 通常我哋嘅 ESG 嘅 challenge 咧？咁喺個 evaluation 裏邊咧，我哋點樣去證明佢哋係重要嘅咧？即係呢樣嘢係咪一個 materials？ 我哋會 apply 譬如啲 double materiality 啦，係咪佢呢方面嘅 concept？咁中間有啲咩市場可以用嘅工具咧？例如就係嗰啲所謂 SASB、SASB 啦，例如就係一啲所謂嘅 stakeholder impact map 啦。我哋唔同嘅一啲其他嘅一啲工具裏邊嘅materiality matrix 啦，呢個唔同嘅工具去睇翻佢嘅 impact materiality 同埋呢個所謂嘅 financial materiality 裏邊嘅一啲做法啦，係咪？喺個 planning 裏邊嘅話咧，究竟係咪可以同一個你而家想 propose 嘅一啲所謂嘅 strategy 又好，有啲 business model change 又好，係咪可以同市場上面一啲咁嘅concept，例如係 SDG 掛到鈎嘅咧？甚至係咪同其他嘅一啲 framework、ISSB 啊、TCFD 啊呢部方面嘅呢啲咁嘅 concept 可以掛到鈎嘅咧？喺個 action 方面嘅話咧，我哋係好多所謂嘅 long-term value creation 裏邊咧，我哋要留意嘅時候，可以做有啲乜嘢 action 可以 implement 呢啲咁樣嘅 strategy change 咧。喺 review 裏邊嘅話咧，係我哋點樣去 set 一啲 KPI？ 喺呢啲 KPI 裏邊嘅話，就可以點樣去證明你嗰個planning 係 successful 嘅？咁亦都係一個 feedback loop 啦。咪如果中間我哋係達唔到你哋 KPI 嘅話，應該點樣 follow up？然後一個所謂 feedback process 咧，令到我哋可以持續地咧係改善我哋嘅一啲點樣應對一啲尤其是 ESG challenge 裏邊嘅一個系統嚟嘅。所以簡單嚟講咧，你可以見到咧，呢個 SIPA model 咧，其實就係喺對而家嘅喺個文獻裏邊咧，係我哋做過，即係喺個論文裏邊咧，當然我哋需要做呢啲基本嘅工作咧，就係即係市場上邊
或者喺個文獻裏邊咧，我哋係冇一個完整嘅辦法咧，讓企業可以面對一啲 ESG 嘅 challenge 嘅。咁所以咧，無論係喺個文獻嘅歷史上邊啦，無論係喺我哋個 education 嘅一個 program 上面啦，我哋呢篇論文嘅呢一個咁樣嘅方法，亦都係我哋核心所有嘅 Certified ESG Planner 需要學嘅。一路以嚟我哋 promote 嘅呢種方法，其實就正正 fill 咗一個 gap 咧，令到無論係喺學術界啦，咪無論係喺呢個企業界裏邊咧，就有一個容易做嘅，OK，有一個 practical 嘅綜合市場唔同工具嘅方法咧，係去讓佢哋無論係一啲商業機構定係啲 non-profit making 嘅公司，啲 NGO social enterprise 嗰啲，去 tackle 一啲所謂 ESG 嘅 challenge 啦，OK。最重要嘅就係呢啲係 practical 嘅，令到佢哋係可以implement 到喺佢企業方面嘅呢啲咁樣嘅問題嘅。咁即係講翻下個課程嘅 objective 啦，OK，我哋就係希望透過呢個 SIPA model 咧，俾到我哋嘅參與者所有嘅同學咧，就希望有一個 solid 嘅 foundation 咧，係喺即係 ESG 裏邊點樣去做一啲 topic 裏邊嘅 training 啊，啲即係個 planning 啊嘅時候咧，有一個 practical 嘅工具啦，係咪？咁啊，正如頭先阿 Doctor Yip 所介紹嘅咧，就係你完咗呢個Bridging Course 之後咧，你就可以 apply 我哋嘅 membership，咁從而咧獲得授權使用我哋嘅 Certified ESG Planner CEP 呢個 Registered Trademark 嘅一個 title 啦，係咪？而咧記住呢個課程本身咧，我哋係冇任何嘅一個特別嘅要求，好似我話聽你係各行各業其實都 apply 嘅。咁但係尤其是喺大家已經讀咗啦，係咪已經讀咗呢個本身個課程啦，係咪 OK？咁所以其實就個基本嘅 concept 咧，其實可以喺唔同嘅地方裏邊你已經學得咗。所以其實我哋唔係想由頭教翻一次啦，係咪？我哋6個鐘亦都教，亦都冇可能做到。唔係想教翻一次你基本嘅 concept，而係我哋想 consolidate 你哋所學嘅基本 concept，令到佢可以變成一個 apply 到嘅一個容易用到去 handle 企業問題嘅一種工具，再加埋我哋嘅額外嘅少少，即係呢啲關於就係ESG planning 啊，即係裏邊嘅一啲 reporting 啊，或者係一啲 investment 嘅 strategy 啊，有啲 practical 嘅 skill 嘅話咧，令到你係可以喺個 ESG planning 同埋 solution 裏邊咧獲得得益嘅。OK，咁成個 Bridging Course 咧，其實總嘅成本呢度有 show 到啦，係2800蚊每一個人嘅。咁啊，正如頭先阿 Doctor Yip 所介紹過啦，佢哋已經包含咗第一年咧，我哋900蚊嘅一個會費噶啦。其實總體你嘅成本淨係得2800蚊嘅啫。而當中要 join 到我哋呢一個 program 嘅 requirement 咧，就係你要即係要完成到啦，係咪？你一定要喺你個 Business Sustainability 2611嗰個課程裏邊咧，你要本身合格嘅。OK，即係呢個我想 make sure 大家其實就正如頭先所講啦，你就基本上嗰啲 concept 咧，我哋都會有啦，係咪？OK，咁啊，另外咧就係要成個課程其實涉及2個 section 嘅啫，每一個 section 咧就 last for 3個鐘啦，係咪？一個 section 咧就係關於 ESG reporting 嘅。另外一個 section 咧就係關於 ESG investment 同埋嘅 SIPA model 嘅。OK，咁啊當中完咗之後咧，大家係需要攞到呢個咁樣嘅資格，可以入會嘅話咧，大家要做一份功課啦，係咪？呢個 application paper 大概1000字到啦。OK，1000字嘅一份 application paper 之後，如果你係 fail 咗嘅，你其實仲有1次 resubmission 嘅機會嘅。OK，但係喺度嘅話咧，你要留意，我哋通常就會儲齊夠人咧，我哋先至會開班嘅。最少一個 class size 咧係35人嘅。咁喺呢度介紹下個 course 嘅 structure 啦。咁啊 ESG reporting 第一個 module 裏邊咧，阿 Doctor Yip 咧就會同佢呢個就係佢嘅一個研究題目咧。其實 exactly 佢嘅研究同埋佢嘅 doctorate thesis 入邊有關嘅題目啦，係咪？就係關於啲reporting 嘅嘢啦，係咪？佢會同大家講講而家港交所嘅一啲 ESG reporting 嘅 requirement 啦，一啲 KPI， 尤其是 environmental 嗰啲 KPI 咧，嗰啲 practical 嘅運算啦，同埋點去做啲 shareholder engagement 啊，materiality analysis 啊，OK 呢一方面嘅嗰個理念。喺第2個 module 就係我 cover 嘅，就關於啲就係我嘅一啲研究範圍同埋我嘅 doctorate thesis 嘅嗰個題目啦，就係啲 ESG investment 啦，係咪？
咁啊，同埋我哋要 consolidate 所有嘅 concept 之後咧，會講翻係個 SIPA model 嘅，即係內容會包括埋我哋呢啲咁嘅即係 ESG analysis 嘅一啲 concept 點樣喺 practically 喺啲 investment strategy 裏邊實現啦。咁啊，有啲乜嘢嘅 empirical evidence 咧，究竟佢呢啲咁樣嘅成績會係點樣嘅咧？啲 ESG investment，OK，咁啊講晒所有嘅 concept 之後，我哋會 consolidate 呢啲ESG analysis 嘅 concept 變成一個 SIPA model 啦，係咪？會同你高呼嗰個嘅 guideline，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做呢份功課啦？咁然後嘅話咧，去 call 一啲 example 話俾你聽，啲人通常係點樣去做嘅？咁啊，令到大家咧喺呢一方面嘅話咧，就會有確保你會係知道點樣去呢個課程裏邊咧，將呢啲咁樣嘅 model，我哋嘅 SIPA model 應用到出嚟嘅。個課程嘅模式咧，其實係一個 real time Zoom 嘅 Zoom class 嚟嘅，OK。咁每個 module 就3個鐘，所以2個 module 就係6個鐘啦，係咪？喺度嘅話咧，其實大家我哋個即係介紹差唔多結束啦。喺度我想 highlight 翻我哋成個 program 嘅重點。呢個 program 咧有4大特色嘅。第一就係可以令到你有一個 professional 嘅 qualification。CEP 啦，咪 Certified ESG Planner，令到大家咧就係可以擺喺你嘅 CV，擺喺你嘅 LinkedIn 裏邊，作為你嘅個人嘅 title 啦，係咪？第二方面嘅話咧，我哋係會有一啲你個課程一啲額外嘅 knowledge 啦，無論係關於啲ESG reporting 啦，嘅ESG investment 啦，呢啲咁樣嘅理念嘅話，都喺個課程裏邊會滲咗落去嘅。咁啊，亦都將加埋你之前所學嘅 concept 嘅話咧，就會變成一個所謂可以運用到嘅。我哋嘅核心嘅理念個 SIPA model 啦，係咪？咁再加上咧，咁我同埋阿 Dr. Yip 咧嘅都係分別有唔同嘅 professional title 啦，咪 CFA 啊嘅我哋嘅特許金融分析師啦，OK，CFP 啦，咪認可財務策劃師啦，我哋嘅即係經驗有 Cambridge 嘅University 啦，哈佛嘅 University 嘅 background 啦，咁喺詳細我哋嘅介紹咧，我哋喺課程裏邊先會自我介紹啊。咁我哋亦都會喺唔同嘅大學裏邊咧，其實都已經有好長嘅學歷史啦，所以我哋都係一啲比較有經驗嘅一啲 instructor 嚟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嘅話咧，就我希望喺呢4方面咧，令到可以大家喺呢個課程裏邊得益嘅。OK。咁我哋嘅課程咧，佢嘅介紹咧，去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咁希望咧可以喺課程裏邊見到大家啦。多謝大家。係，多謝大家，拜拜。拜拜。